大家睇完出嚟覺得點啊？可以隨便分享下。身同感受都話，一到過年啊個心好噏嘅，真係都唔知點過好，真係慘嘅。啊！你拜年咩？你要揾錢派利是，真係冇。佢話冇得多餘俾你，唔得㗎！你出到街個個揸住啲紅利是，自己又冇得俾人啊！盡量出門口咯，匿埋喺屋企度咯。你有時真係㗎，你想開門出街啦，聽見咦隔離開門啦，即刻唔敢出去住㗎，真係等你啲人走晒啦，我先慢慢出去咯。有陣時你已經唔想收，費事媽咪就係要俾啊，有排奶，自己都唔知點嚟啊！真係有日過一日。我哋屋企人冇錢嘛，去到人哋屋企見到人哋咁有錢嗰陣，咩都有，見到自己冇。同我屋企，人哋有工人曬，啊唔同。見到人哋有機蛋，有啲靚機蛋。聽到人話有錢就可以用錢嚟獎勵人，好嘢。教過你點啊？唔好用錢嚟獎勵㗎嘛。佢嚟隻咩㗎？唔係佢都唔會，即係唔會咁。我教授唔會話用錢嚟獎勵做嘅嘢嘅。即係可能你出去見到啲同學係咁樣，即係佢感受話好犀利啊！即係啲人有錢到會咁樣。你身邊讀好似嗰啲書先啦。你將來就算你好有成就啦，起碼即係有錢啊，自己生活啦，你起碼唔會咁易諗歪路，即係唔會話，即係錢係真係萬能嘅，隨時有錢一嚿錢你同我買一個人啦，真係。你咁大個仔見過100萬未？但係我一日可以輸咗100萬，咁係代表咩咧？係咪代表我有錢咧？唔係，係咪代表我好有能力可以一日可以使咁輸咗咁多錢咧？唔係，因為啲錢喺嗰陣時，我覺得係容易嚟。到有一日或者你可能或者你都好容易嚟到100萬，但係問題係你嗰100萬，你覺得咦？阿媽嗰陣時好辛苦喎，我啲錢應該係留翻嚟做一啲係幫屋企嘅好啲嘅嘢。咁你可能嗰陣時你嗰個得着先係最大。窮知過啫，窮我冇罪得。